阿梁光宇，系啊，主席，我首先我想请问今日嘅官员系边一位啊？即系因为我有啲嘢想同佢讲，可唔可以请主席问一问佢？你要讲咧，系向主席讲呢一节咧，系按照政府通知咧，系由。環境局長唔係我換咗啊，我哋換呢個哦，係由處嚇唔係呢個咩？哦呢、這個總之係官啦。或者請政府官員説明一下我哋啊，主席啊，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副局長。多謝主席。嗱就點解咁問呢？其實就如果係教育局嘅代表喺度呢，我就會有啲嘢講嘅。咁我而家唔係呢就算數啦。嗱呢一個我嘅而家講嘅呢就係修訂案269至270係總目53政府總部民政事務局削減2031万元，大約相當於資助於海外學校以外推廣公民教育的全年預算開支咁樣。嗱，即係主席，我哋咧就根據呢一、這個審核開支預算嘅管制嘅人員答覆咧，就係喺2014至2015年透過公民教育委員會資助公民教育活動撥款的情況呢，其實就是這樣的。在2013年至2014年度呢，委員會向社區團體撥款849万元，透過公民教育活動資助計劃舉辦49個項目，以推廣各個範疇的公民教育。那他們預計呢，就是在2014至2015年度公民教育活動資助計劃批核的總資助額咧，亦都係849万嘅。其實我哋喺度講緊嘅係咩咧？就係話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計劃嚟嘅。即係如果根據當局嘅講法，其實在这个我们正话讲的这个公民教育里面呢，其实有一个叫做国民教育的 ,ok? 那就是国教啦。那么这个国教呢就不是在这个学校推行的，是即是转了个身呢，就是用这个政府的公帑去资助的。嗱，其实呢公民教育和国民教育之间是有分别的。但是呢，即是根据这个香港青年动力协会在2009年的一个调查里面呢，他们就认为呢，在回归之后呢，香港政府实行了一系列有目标有组织的国民教育，就是要在被殖民者掏空了的公民教育基礎上，加入更多關於介紹祖國民族的元素，其目的就是要重新建立強化香港人對國家的觀念和民族的身份認同，以及進一步重塑香港人對家國的認識的。其實呢，我們看看他是怎樣花的錢呢。根據翻同一份嘅報告咧，就係話咧，其實佢哋好着重咧係一個比較活動嘅方法，就係對內地交流權嘅渴求甚殷咁樣。嗱，主席，透過呢一個周圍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嘅
方法嚟嘅，即係話咧，你喺書本上面講話，中國係點啊？中國嘅文化係點啊？嗱，舉個例咁講啊，即係如果你係有睇過孟子裏面啊一句説話，咁朱熹去住一住佢，咁你就唔會心痛啦，係咪？唔會心痛惡絕啦？呢啲嘢咧係要親歷其境係比較好啲嘅，即係如果你話有睇過親自嘅就唔會錯有啲嘢。嗱，特首都像者係咁，就係話哦，心痛惡絕。其實我都覺得哇，即係好多人就話特首，我覺得其實真係唔應該話特首嘅，因為特首講心痛惡絕先至係錯曬嘅。佢而家心痛惡絕已經啱一半啦。嗱，所以我嘅講法咧就係話，年青人咧係要多啲去呢、這、一個我哋嘅國家裏面咧睇到我哋嘅文化嘅根源，所以我係贊成咧係增撥資源咧對呢個青年內地嘅交流團嘅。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咩咧？在於就係呢啲咁嘅交流團咧，到底係睇乜嘢啦？咁我就睇唔到咧呢一個而家我講嗰啲撥款嘅計劃咧。是有對於我們的國家的文化的根源呢是有這個掌觸的形式的，就是說他們參觀的東西都是基本上呢就是以這個1949年為界，1949年為界是什麼呢？就是中華人民共和國為界。中華人民共和國現在是聯合國裡面的中國政府，這個大家都明白的，我們都是在這個國家裡面生活。但是如果你说一个人要爱国呢，就不能够爱一个60年的国家的。是要爱那60年国家里面更加是源远流长的文化的。所以我自己觉得即使他拨款拨得再多呢，如果他不是去这个有一个策略上的转变呢，就是说对于我们的在我們歷史上面我們的所謂漢族文化的源遠流長，或者是對於這個漢族文化的一個演變是有一個更加深刻的認識的時候呢，那所以這個國民教育呢是不穩妥的。原因是什麼呢？我舉個例子，接觸過國民教育的人呢是大部分都是學生來的，那他的接觸的內容是什麼呢？就是現在用這個計劃呢，這些學生就會怎樣呢？就政府宣傳片是心系家國，學校課堂、學校活動如參觀升旗禮、唱國歌比賽如基本法辯論比賽、講座，這些這樣的東西呢是不足以令到我們的小孩子呢是除了中華人民共和國之外呢是認識更多的這個中國人的身份認同的。嗱，仲有一樣就是如果講策略上面呢，其實中國和香港的近代史、現代史都亦都非常之重要的。但是我睇到喺呢啲咁嘅翻去內地嘅參觀團啦，基本上都唔係咁樣嘅，係一個景點嘅式嘅參觀。大部分都是，而且還有一個弊處呢，就是個交流是比較少的，就是說純粹呢是看的，就是好像將那筆錢呢是變了變相呢令到這個學生呢有一個課外的活動，我覺得這個是 不恰當的。所以我自己覺得就是這個在資助在學校以外推廣的公民教育呢，就在這個國民教育方面是不足的。第二個呢就是國民教育，何為國民呢？就一定是要有一個公民的意識的。在這點上面呢就更加是差了。因為我縱觀這個計劃呢，它是很少呢是從一個公民身份的認同去做的。只是從一個國民身份的認同。國民身份的認同呢，當然我們明白這個是需要的，但公民身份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是调回转，就是说其实美国总统
金馬迪就講過一句說話，就話不要問國家能為你做什麼，問你為國家能為國家做什麼。嗱，呢一個就真係所以金馬迪係錯嘅。其實嗱，你去問，你唔去問個國家應該為你做什麼嘅時候，即是話你唔知道國家呢一樣嘢係應該建立喺一個公民嘅認同嘅過程裏面。如果你淨係問話喂，我為國家做乜嘢？咁好簡單，主席。咁國家係乜嘢咧？國家係乜嘢嚟嘅咧？國家係政府，好多人都認為政府，其實唔係咁樣嘅。其實就係話，一個公民就係話要明白一樣嘢，國家建立嘅政府係應該得到公民嘅認同先得嘅。呢個就係咧。公民教育嘅核心嚟嘅，由於咁樣嘅時候咧，先至會有旁及其他嘅嘢，咩叫民主啊、憲啊呢個憲法啊，以至到自由啊、人權啊嗰樣嘢。好啦，我覺得喺呢個問題上面咧，喺而家我哋睇到由呢一個國民教育嘅活動裏面咧，基本上係比較少呢一啲嘅。其實嗰個關鍵就係乜嘢呢，主席？是過分咁樣將殖民地統治對於香港人嘅呢一個荼毒咧，係放喺首位。呢個香殖民地嘅統治固然係令到中國人變成次等公民，但係中國人變成次等公民又未必一定等於係有殖民地先變成次等公民嘅喎。只要有一個政府好似殖民地，咁樣係唔係用人民嘅認同係嚟執政嘅時候呢，就已經唔得㗎喇喎。所以如果我哋單純係從呢個國民教育出發嘅時候呢，係只可以回應一個問題，就係而家佢呢個錯誤嘅原則，就係話我哋係清算過去殖民地統治對於香港人或者包括中國人嘅呢一個荼毒同埋呢個壓榨，而不能夠適應到現代香港社會或者國際社會裏面，就係話從一個社會嘅內部同埋國家嘅內部去分析到底一個國民係咪首先係公民。所以喺呢點上面呢，我認為呢一個資助於學校以外推廣公民教育呢，其實係名不符實嘅。其實佢係國民教育嘅呢個化身。其實從呢個資款，即係從呢一個佢哋全年預算嘅開始都知嘅，我哋大家都知道咧，2012年咧係反對國民教育，係非常之厲害。咁呢一個撥款咧，喺2013至2014就大量削減啦，因為嗰陣時咧係冇人再提國民教育，咁就變咗咧連呢一個所謂公民教育都縮減。所以主席，我嘅立論就係應該將呢一個資助於學校以外的推廣公民教育的全年預算開支是削減，而是 代之以呢，就是由這個檢討呢，是在學校裏面怎樣進行這個公民教育。多謝主席。